我姓馬嘅，咁本身喺呢度咧，世圍角村咧經營咗超過40幾年㗎啦。咁我哋係1981年開嘅。我哋間餐廳咧就個特色就係舊啦，時間好耐，即係停咗喺個時光隧道40幾年㗎啦。咁我哋個背景咧就喺石圍角啦，咁佢開村嘅時候咧一齊成長嘅，去到而家咧我哋都係即係一手經營咁樣啊，咁我哋冇轉過手。咁我哋賣嘅嘢咧都比較簡單嘅，就係80幾年代嗰陣時啲大家都趕住返工，咁我哋沖個奶茶，食個多士，食個西多通粉，即係最傳統最傳統嗰啲茶餐廳嘅食物，咁售賣直至到而家。我覺得我哋嘅餐廳唔係在於個餐廳有幾耐，而係在於個餐廳裏面嘅人。佢可以做，每人可以做多少少，而變到一個比較大嘅多一啲嘅力量，可以幫到一啲有需要嘅人，可以做到一啲特別嘅嘢咯。咁變咗我哋個經營嗰度咧，我哋都希望，佢哋有菜賣，有肉賣。咁如果個價格可能爭少少，即係貴少少啦，咁我哋可以負荷到嘅，我哋都希望可以幫襯翻佢哋咯。我哋咁微不足道，人哋都嚟幫襯我哋，唔係幫襯其他啲大集團。咁我哋又可以用上下游嗰個概念，我哋幫襯翻一啲同我哋個力量係差唔多或者更加嘅小嘅商戶。咁我哋咪幫襯翻佢，咪變咗形成咗一個生態圈咯。咁佢可以繼續經營，因為我哋係做飲食噶嘛。咁佢哋都可能有機會食早餐啦，或者係口渴嘅時候可能買杯咖啡飲啊咁樣，咁可能有機會幫襯翻我哋啦。咁變咗大家咧喺個區嗰度咧都會有個生意可以做得到，我覺得係正向嘅，係嘛？即係從經濟角度嚟講，呢啲咪可以叫做雙邊貿易。咁你幫襯我，我幫襯你咁樣。咁好似我哋以往嚟講，我哋街市未識嚟嗰陣時咧，上面仲有好多鋪頭啊，朝頭早啲菠蘿包啊。方包啊，我哋都喺呢度麵包鋪供應嘅，嗰間叫家家眾啦。咁又或者係我哋有陣時啲文具啊、啲電器用品啊，我哋都喺翻園區呢度屋村嗰度買嘅。咁譬如以前有街市嘅，我哋啲蔬菜都係喺嗰度供應嘅。咁後期都冇咗，我哋先至再靈敏利用我揾嗰啲供應商啫嘛。後期街市開翻，我哋又繼續幫襯翻呢個街市。咁即係正正就好似政府所謂嘅原意，就係大家係每條屋村有個小社區，係大家係自給自足嘅，大家可以就係顧客幫襯翻，可能係商戶。咁跟住咧就係同商戶咧建立一種緊密嘅關係啊！小店我能夠有多餘力量咧，我就可以做多少少嘢。只要每人行多少少，香港有700萬人，咁啊行多700個少少嘅咯喎。咁如果再多少少又唔同咯，即係倍量增加咁樣。其實咁成個環境咧，我自己覺得就係不一樣咯。各位好，咁我係呢條村長大嘅，咁50年代尾出世嘅。我全名係陳國祥，叫我阿 Sam 得啦。咁我另外一個角色咧，就喺80年代初嗰時咧，就都成立咗福利會啦。我爸爸佢哋，咁我都係創會其中一個會員。咁就而家係呢條村嘅808江板田村民福利會嘅副理事長係啦。咁就呢條村嘅村務我哋都會參與嘅。我就本身就喺呢條村土生土長嘅。咁主要就個歷史就大約有70幾年到啦，超過70年。咁我就冇咁大年紀啦，主要都係我爸爸早年喺石硤尾1953年大火。冇居所，所以入嚟呢度住嘅。政府當年都派傳單鼓勵啲市區嘅人嚟呢度開荒，咁由呢條村就咁開始啦。咁我爸爸搬嚟，我依稀記得佢講咧，呢度係都唔夠10戶人嘅啫，得幾戶人嘅啫。咁啊，早年嚟到呢個位置咧，成個山都係光禿禿，咁啊冇，即係都冇乜草嘅，主要都係松樹咯，啲山松咯。咁咧就最早年嘅時間咧就生活艱苦嘅佢哋，咁咧就係主要都係務農啦，種下菜啊，養下雞啊，養下豬咁嘅嘢啫。男人就即係男人出去做工啦，多數做苦力啦。咁啊女士就喺屋企，因為當年生好多細路嘅，10個8個閒事噶啦，咁就
喺屋企照顧小朋友之餘養豬同埋務農咯。咁啊呢個50、60年代係咁啦。因為我呢度咧有個好緊要嘅價值，因為我覺得就係睦鄰關係好好，人與人之間嘅關係，我哋早年係夜不閉戶嘅，咁隔離鄰舍都好認識，大家家家戶戶同埋會互相幫助。你冇乜嘢嘅，可能冇啲菜啊，咁佢可能俾你種菜啊嘛。咁你有肉嘅，可能大家交換咯，甚至乎一齊食飯都會嘅，好多時都會。咁呢個係好難得嘅，我哋呢條村嘅價值咯。咁喺我嚟講咧，就唔希望呢度會遷拆啦，因為呢條村咧，我覺得係有一個保留嘅價值，因為而家好似我哋呢啲咁嘅非原居民村咧，係買少見少啦，加埋而家我哋北部都會區咧都發展得好快，咁好多村都會淹沒。咁日常生活之間咧，如果本身大家有困難嘅，咁如果認識咗大家頭先好似話交換自己煮食嘅嘢啦，或者種植啦，咁其實裏邊可能突然間我本身我條村有個識水電嘅，咁屋企突然間其實個蘇制裏邊有啲昆蟲入咗去，令到佢跳掣，咁嗰個人咧識嘅，咪幫佢做咯。我哋條村有個咁嘅人，咁好多時都揾佢嘅。咁有啲人可能對燒焊熟嘅，咁啲地方爛咗就互相幫助佢同翻整翻間屋咯。咁當然佢哋唔會收任何錢嘅，最多可能請佢飲餐茶咯。咁呢個其實咧係一個好好嘅睦鄰關係咯。咁住樓我唔係話冇呢樣嘢，但係可能有業主立案法團啊，又要揾管理處嗰啲咯。咁呢條村因為冇管理處啊嘛，咁即係呢個其中一個我見到嘅事例咯。咁就都譬如打風嚟啦，咁啲樹好大棵噶嘛，要修剪噶嘛，你揾政府嚟嘅做嘅都等好耐，或者嗰棵樹係入屋裏邊嘅，佢就唔會處理。咁我哋村民與村民之間就互相幫助去處理咗呢棵樹，或者將危險或者搭電線嘅鋸低佢咯，減少佢個危險性咯。即係呢個其中一啲活生生嘅例子。呢條村即係帶俾我好多好多嘅嘢，即係3年永遠講唔晒。咁啊，最感恩一樣嘢就係我本身咧就係我喺度出世啦，我喺呢度村農村同埋村下邊一間小學讀咗書，有2間小學，有間我冇讀過幼稚園嘅，其實808村有間平民學校嘅，有間幼稚園讀嘅，已經淹沒咗啦。跟住咧輾轉我就曾經做工作，咁咧我就成個大帽山我管理過大帽山，咁係咪好感恩？咁而家仲喺條村度住喎，咁我覺得即係都唔知要講乜嘢啦，已經即係呢條村同埋上天對我不薄，咁我覺得即係希望有生之年可以就將呢個正能量啊，村嗰個文化歷史傳統咧，可以帶多啲俾我呢條村嘅人啦，荃灣嘅居民啦，最可以即係全港啦，甚至乎推廣國際啊咁咯。我係溫木牙，喺印尼華僑。我79年嚟香港，咁一嚟到就喺呢度福利村，嚟到好唔習慣，一喺飛機嗰度睇到，哇！嗰啲好多棍啊，好似升旗咁，嗰啲衫咧凍出嚟，覺得好新鮮。啱啱咧嚟嘅時候就差唔多過年噶啦，好多桔啊乜嘢，即係我出去行睇花，即係人哋冇嘅，所以咧我一路都唔係好習慣啦，又唔識講廣東話。我先生識講國語幾句嘅，咁我都同佢講國語溝通咯。我成日睇電視學識講廣東話，一年我就學識咗啦。以前初嚟嗰陣時，嗰個咩前新天地語，嗰個都係碼頭嚟嘅，嗰個四季藍。我嚟嘅時候，我都喺嗰度搭船去香港噶。怡心廣場嗰度咧就係海嚟噶，吓嗰啲魚就喺嗰度上嚟，好多賣一堆好平噶。日田日出去，田到而家就嚟唔使行去游水啊，過咗去都。我啱啱諗起咧，之前我哋咪喺小組裏面講咧，係咪咩播睇3級片嚇親啊？哦，係大鴻輝，我好中意睇嗰啲林青霞、甄珍啊、劉
鳳嬌啊嗰啲嘛，咁啊睇錯咗要走入去，我帶我仔入去啊，5歲我睇到即刻走。個仔細個，我同我仔去睇戲，好中意睇戲嘅。係冇嘢做嘅時候，咁啊有呢個戲片咧有睇咧，我就會去啦。有時同個阿婆隔離鄰舍嗰啲阿婆，最好咧就喺嗰條天橋，落雨啊唔使揼雨，又唔使問啲車費，通好遠㗎，通到去二心廣場，通到去海邊嗰度，海邊嗰啲新樓嗰度咧。我一個人，我而家我唔敢行咁遠，因為行又驚行唔到翻嚟，唔知路翻嚟，走去問人，你話幾搞笑咧？但係你有啲咩地方，你覺得呢個地方好代表到荃灣嘅，我都會想去繼續保留，即係希望佢唔會拆咁樣。大會堂咯，或者佢拆咗起高啲、起新啲。點解你以前成日去會想去喺度聽歌，不過而家都少去。夜晚我就唔去，如果日頭我都如果有飛我都會去。然後同嗰啲咩陸順燕啊，佢哋一大班阿春梅姐啊咁樣去聽歌，冚唪唥都係明愛嗰啲會員。哦，荃灣即係人情味都幾好嘅，大家隔離鄰舍啊，喺呢度做下運動又認識到。Hello， 你好啊，點稱呼啊？劉記啊，冇咩緣分嘅，係當年嘅父母要做報紙，咁啊唔係落嚟幫手咯，一路落嚟咁啊，跟住喺度買個地，買層樓，有個檔口咁一路做落嚟啦，75年啦。呢個行業叫落魄啫嘛，嗰陣時係一路好好噶，由70幾年到80幾年係最好嘅。呢條街咧，基本上幾廿年都冇咩特別嘅分別咯。不過以前咧，嗰個點講？啲人咧個消費力高過依家好多。呢條街呢條街最旺嘅時間就係地鐵未開，幾個大荃灣嘅商場未完成嘅時間就最旺。我哋呢個行業係好耐噶嘛，同埋好長時間啊。你小灣以前咧係做過24小時噶嘛，所以你話齋你唞嘅時間就基本上係瞓覺咯。同埋咧，你話去旅行去剩咧，通常係過年啊，抽一個禮拜到啊去下旅行嘅咋。呢個行業冇畸形啊，呢個行業個運作係你逼到你係要一路做，停唔到啊！你一停咧，你就好多嘢跟住嚟，啲嘢就好鬼亂啊！所以我哋呢行好畸形啊，當年好多啲檔口都係做24小時嘅，但係以前好做啊嘛，揾到錢嘛。係，你睇下淨係依家嘅荃灣，基本上唔見10檔以上嘅街檔噶啦。我做埋我哋呢代嘅啫嘛，基本係揾唔到食噶啦依家，但嗰時揾到錢嘛。咁如果講揾到錢，即係其實以前嘅角度嚟講，荃灣係一個都仲有一啲可能性，係咪啊？即係容易啲係一啲商機嘅一啲地方，係咪？你可以咁講啦，你自己細路嘅時候啦，街邊好多小販檔啊，好多你肯搏噶咯，肯做啊，咁你就揾到食噶。個城市規劃好多嘢變咗，你根本你肯做都冇得俾你做啊嘛。以前成日喺我檔口度幾個人喺度噶啦，即係平時有啲熟客就會喺度一齊傾偈啊，啲街坊咯，係啊。好啦，依家走就走，或者搬嚟第二個區。喺荃灣區住咁，佢哋就冇乜經過啦。我哋呢個年代已經冇乜新朋友啊，可以。咁可以講下以前啲街坊係點㗎？分享下。比較容易傾啲咯，多嘢講咯。呢一代就難好多，冷漠咗。即係而家嘅人係變得少咗啲互動，係咪啊？你可以咁講啦，經歷呢10幾年，人係防範咗好多，大家。Hello， 你好啊，點稱呼啊？牛嫂，荃灣嗰陣時就冇而家咁熱鬧啦，冇咁多私人屋邨啦。嗰陣時就綠楊新村係最大啦，跟住我住嗰度呢，就係荃豐中心啦、華都中心、荃昌中心咁一路落呢，呢啲就係比較新嘅屋邨咯。啱啱地鐵站啦，有地鐵站係有巴士總站，咁變咗就呢度就人流比較多啲咯。喺度轉車，荃灣都叫做樣樣齊全嘅，即係唔會話缺少買啲乜嘢啊，或者缺少啲咩娛樂嘅，咩娛樂都有，咁都 OK 嘅。咁學校幼稚園啊、小學、中學都好多俾你選擇，荃灣都係一個即係幾好嘅社區咯。
荃灣都係多嘢食嘅，都可以講話食嘢都會嚟荃灣嘅。即係其實荃灣都中西美食都有嘅，日本啊都有嘅，百貨公司都大嘅多嘅。新嗰啲地方我未去過喎，例如海之戀啊嗰邊嗰啲商場我都未去過喎。咁未來你會唔會有興趣行下？咁啊，梗係有啦，但係只一個時間咯，即係我哋做呢啲小生意咧，時間好難行得開嘅。有希望有機會去下後邊大帽山啊上面咯。以前小朋友細個嗰陣時咧，都會帶佢哋上大帽山上邊行下玩下嘅，即係上邊有個天文台嗰啲氣站喺度啦。咁一路行上去玩下咯，到嗰陣時都有嘅，但係佢哋大個咗就冇啦。大家都友善嘅，因為譬如我去街市買餸買咗20幾年啦，咁譬如個個都認得我啊，咁樣有啲折頭啊，或者幫我批皮啊、搣菜盒啊嗰啲。整好晒先賣俾我啊！咁樣呢啲都幾好㗎，荃灣嗰啲喺呢度生活就諗住長期都會喺呢區生活㗎啦，冇諗住話搬去地區嘅，因為我哋年紀大啦嘛，即係唔諗住話會搬走嘅，都係喺度生活㗎啦。我係陳錦輝啦，我喺香港理工大學設計學院教書嘅。我係2012年搬嚟荃灣嘅。咁但係其實我本來唔係荃灣嘅街坊，我細個出世去到我結婚之前，其實我都係住喺油麻地嘅。雖然都係舊區，但其實兩個地方好唔同。咁所以我啱啱搬嚟荃灣嘅時候，2012年嘅時候，其實係好唔適應。搬嚟其實個原因係比較好實用性嘅啫，就係因為我大女出世，咁我就外母係住喺荃灣啦，咁所以我想有屋企人可以好近距離，可以同我一齊可以照顧到我個 BB 咁樣。即係起初其實係一個好功能性嘅原因，亦都冇因為咁樣令到我好快可以適應到荃灣咯。我諗同我以前喺啲老家住嘅雖然都係舊區，但係喺好多生活方面都好唔同啦。荃灣有嘅好多嘢喺油麻地當然係冇，但係油麻地有嘅好多戲院啊、商場啊等等喺荃灣亦都冇。咁所以嗰陣時我每個星期都差唔多要翻油麻地度，好似翻娘家咁樣嘅。但係好快，其實我諗過咗3-4年、4-5年到嘅時間，其實我就慢慢都開始覺得自己係一個荃灣人多過係一個油麻地人。我中意荃灣幾樣嘢嘅。第一就係你睇落去，其實佢一個好平凡嘅地方嚟，一個好 humble 嘅地方嚟嘅。裏面咩人都有啦，有即係一啲基層嘅市民啊，有一啲相對中產啲嘅人啊。你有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屋苑啊，有公屋啊，有唐樓啊，有工廈啊，有公園啦，有啲好多小店啦，亦都有南豐紗廠啦，咁即係你可以話包羅萬有嘅，乜都有嘅。從一個城市或者都市嚟到睇，其實佢成個即係城市嗰個表面嘅質地係一個好混雜嘅一個質地嚟。咁我就好中意喺呢種咁嘅城市生活啦，因為你由一個地方行去另一個地方，好快就已經有嗰個風景或者景觀上面嘅轉變啦。由一個地方行另一個地方，好快你就由見到即係身邊屋苑嘅朋友，就變成見到我外母住喺公屋嘅嗰啲街坊，再行遠少少就已經見到住喺可能二坡坊啊、三坡坊啊嘅嗰邊嘅街坊咁樣。咁所以其實嗰個都市嘅變化好豐富啦，裡面有好多有趣嘅人啦、事啦、物啦咁樣。我係 Carl，講起荃灣咧，我就不期然諗起7年嘅黃金歲月，咩嚟嘅咧？其實係講緊喺荃灣中學生活嘅7年嘅時間啦。咁我讀嘅咧係一間老牌嘅天主教中學啦，咁係一間男校嚟嘅，好多荃灣街坊都識噶啦。咁返學就係求知識啦，讀好啲書啦。但係呢間校咧仲提供咗好多機會俾我去發揮創意啦，發揮我嘅組織能力啦，建立自信啦，同不同人相處啦。嗰啲人咧就係校裏邊有好多人物，我哋嘅關係都好噶，包括咗教職員啦、修士啦，仲有啲好特別嘅人士，好似小賣部嘅老細啊、office 嘅書記啊、校工啊、圖書管理員啊等等等等等。不得不提咧就係學校裏邊嘅同學啦，我哋有好可愛嘅同學，同埋一啲識得或者唔識得嘅師兄弟啦。我哋孕育咗一種嘅感情，我哋成日都講叫做 brotherhood 啦，即係手足情深。
其實7年嘅黃金歲月都俾我成長一個好大幫助，成為我嘅養分啦。你知道啦，我離開咗學校踏足社會，其實我都係受惠於當年喺學校所發展學習到嘅呢一啲咁嘅能力。如果你話講我同荃灣嘅關係，可以用呢個比喻嘅就係老伴咯。老伴唔係成日拗交或者係不瞅不睬嗰啲，老伴係有一個好深厚嘅感情，淡淡然嘅，但係又彼此見證住我哋互相嘅改變同埋成長啦。可能呢一種咁嘅感覺就係我認識嘅荃灣啦。Hello， 你好啊，叫咩名啊？我叫伊華玲。Hello， 我想問下你住咗荃灣幾耐啊？都大約有19年左右。咁揀住喺荃灣呢個決定咧，都係我屋企人嘅，因為嗰陣時我都好細個啦。佢哋以為荃灣呢個地方係有多啲嘅機會咯。其實都幾啱下嘅，因為我而家讀緊一間中文學校啦。本身如果唔係冇轉過嚟冇轉過嚟荃灣區，可能讀翻英文學校咁樣啦。咁所以荃灣冇咁多英文學校，都可以當係逼咗我讀翻一間中文學校，可以識翻多啲關於本地文化嘅嘢咯。講荃灣，我最中意其實就係附近有個南豐商場嗰邊咧，因為嗰條街都有好多嘢去做，好多嘢玩啊咁樣咯。我覺得荃灣都係比較，我覺得荃灣係咯，都係嗰種好多朋友咯，呢度嗰個關係都幾好嘅，人與人之間。咁其實我之前試過喺仁濟附近行過嗰陣時，就見到有位唔知都算成年嘅女姨姨跌咗落去暈低咗添，之後佢前後附近係冇人嘅，後尾有人見到佢暈就即刻去幫下佢，帶佢去醫院等等咯，我都覺得幾好嘅，唔係人人都會咁樣做噶嘛。都係，好多謝你嘅接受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你廣東話真係好好。唔該晒。